好，大家好，又係一年一次嘅呢個唔係十圈賽，呢個表演賽。喂，各位，點解我要揸機？因為上次有人揸我贏。嗱，而家第一咧就係我哋光添，第二係長毛，第三係空，第四呢啲，第五就空大佬啦。個個都好激烈，呢個只係熱身賽咋，都唔係啲咩。我哋梁哥喺後面，阿輝，哇嗱呢個偷步好似好混亂喎，我哋又揾啲一個過嚟啊，一個過嚟，好，冇人對空，哇哎呀呢個阿空就過啦，阿空會對住鏡頭咧，就會快少少咧。係喎，我哋嘅狂人都好勁喎。嗱，隨後3、4依個都係挑戰得好強勁嘅。嗱，長毛又偷一次喎，因為有得話，嗱佢偷咗2次㗎啦，有罪證，咁我冇得抵賴啦。嗱，依個翻嚟，都係我哋講嘅。哇，好嘈啊！都唔知聽唔聽我講嘢啊！哎呀，阿空硬係要喺鏡頭面前表現下，又要鬆一鬆翻嚟。呢啲即係咩啊？女米高下齋，高手真係高手，雖然讓咗俾佢，但係依舊個節奏係冇變到嘅。呢個我哋領咗個新晉車手啊，肥斌，有問題喺山上面原來炒咗，哎呀，嗱我哋見咧。我哋旁人冇事，阿空冇事，哇！阿斌高手真係高手，依舊炒完車真係冇事嘅。哇！跟住大佬，我哋狂人休息咗，我哋只係派咗2號仔 Andy 出賽啦。長毛又呢把劍啦。我哋睇下另一啲，好似冇咁激烈咯喎！你啲又唔係我哋嗰隊人，我哋唔影㗎啦，係咁先。